歡迎收睇第6集嘅英明天下。嗱，師傅今日到我哋呢個生肖運程嘅最後一集啦，就係我哋剩低嘅3個兔龍蛇。啱啦。咁啊呢個屬兔嘅朋友上年好似都唔錯喎。係啊。咁今年又點咧？嗱，今年屬兔嘅朋友咧，就我哋講有犯太歲嘅。犯太歲都唔會咁黑嘅。咁啊，屬兔嘅朋友今年只係注意一件事嘅啫，就係喺嗰個感情方面咧，係容易俾人呃到。即係容易呢個情感陷阱。對，容易俾人呃。但係又有好事嘅噃。原來屬兔嘅喺今年咧有好好嘅機會發展嘅，尤其是係男兔咧，個機會率咧係特別高嘅，特別會容易發揮到佢嘅才華出嚟嘅。女性嘅兔嚟講咧，容易生 BB。今年屬兔嘅人嚟講，基本上咧都有好好嘅吉星喺頭殼頂度嘅。啲吉星咧，雖然你係奔波勞碌，但係都係得財嘅，一分耕耘一分收穫。咁啊，應該屬兔嘅你咧喺今年都唔係白費去浪費咗啲青春時間去做嘢嘅，都會有機會發展嘅喎嚇。仲有一樣嘢，恭喜晒屬兔嘅，因為愛情運咧有個叫天喜星啊。呢個天喜星咧就代表咗你會有機會結婚啦、嫁娶啦，或者添丁啦。買車買屋買樓，有啲師傅就話買屋買車買樓唔算嘅，你試下啦。而家買架車容易，買間樓就難啲啦，係嘛？咁換句話講，今年屬兔嘅人嚟講咧，個桃花都比較多嘅嚇，比較多嘅。咁所以男女嘅兔都好啦，喺今年桃花結識異性朋友咧，緣咧係好強嘅，係唔錯嘅，係一年嚟㗎。但係要小心一樣嘢，就係乜嘢咧？咁因為有今年容易同你個伴侶或者你個家人咧意見分歧嘅。咁呢個分歧咧，好大機會鬧出咧，就係話要搬出去住㗎噃。咁所以呢個咧屬兔嘅朋友咧，如果你係愛錫你嘅家庭咧，或者係尊重家庭咧，咁你就睇下小心處理啦。總之一句講晒，健康屬兔嘅 OK，唔錯。健康人緣亦都 OK。咁啊非常之好啦。咁啊事業都係 OK。樣樣都 OK， 只係拜太歲得啦。咁啊，屬兔嘅人咧喺12個月入邊咧，就會由正月講先啦嚇。正月嚟講，屬兔嘅恭喜你啦，你會多姿多彩，生活非常之 happy 開心。咁咧點解咧？一過年嘅時間咧，你呢隻兔咧就係動如脫兔啊，平拎白能走嚟走去嘅，開心到暈嘅。咁啊又旅行啦，又或者喺呢度去嗰個波啦，咁啊即係參加宴會嗰個宴會，咁啊好忙嘅。咁你小心啲，我提醒屬兔嘅女士，你着嗰個斗領踭嗰隻鞋咧，你就小心會插咗個坑渠度啊！你好大機會插到個坑渠嗰度啊！點解會發生咧？通常就喺正月同2月之間咧，就會出現咗啲小問題，就係呢啲小問題啦。咁但係好奇怪嘅喎，呢個時間雖然你插咗隻斗領踭嘅鞋喺個坑渠嗰度，但係有一個異性行埋嚟幫你搞掂喎。呢個就係嗰個桃花啦，嗰個桃花劫啦。咁原來呢個時間咧就禮家伙啦，就係開始我可唔可以加你嘅微信啊？你可唔可以加我個微信啊？加個 WhatsApp 啊？咁就呢個就係開始嚟啦嚇，記住啦。今日到農曆嘅3月咧。就係呢個時間咧，就因為應酬多或者夜瞓，就將個身體咧就會出咗一啲問題嘅。咁所以屬兔嘅你咧就唔好熬夜啦，呢個月啊，如果唔係就好麻煩嘅。如果再有啲人就我唔係熬夜啊，不過我食好多嘢啫嘛咁樣。有啲人好得意嘅，心情唔靚咧，中意食嘢，食好鬼多嘢嘅喎。買晒啲零食，成床都係嘅喎。我見過有時睇風水，見到哇成床都係嗰啲嘅嘢，唔怕有蟻咩？佢話我就大蟻嗰隻啦。佢係我最大嗰隻蟻。到4月咧，嗰個工作壓力咧，屬兔嘅你咧係加強咗嘅。其實呢個係好事嚟嘅喎。原來上司咧同埋你個老闆咧係睇起你，所以先俾咁多嘢考驗你，準備升你職或者係俾你管一個大嘅部門嘅喎。咁你所以你要小心處理啦，就唔好大意整隻鑊起出嚟咧就麻煩啦嚇。5月咧就有個小人喺身邊咧，就係嘰嘰趌趌好多嘢講你壞話。咁咧就你記住啦，做乜嘢都三思而後行咧，你就唔會俾佢整蠱到啦。咁所以呢個5月咧就係解決咗問題。解決咗問題咧，喺6月就嚟家伙啦。原來喜事入門啊！
啊！呢個喜事入門咧，就光耀咗你自己嘅，咁啊令到你咧大有良機。呢個大有良機咧，你冇一半，好易找到另一半。即係話換句話講，你已經有啦，嗰條友可能同你去求婚啦。啊，7月咧就係遇上良機啊，好多收穫嘅發展。所以兔仔，我覺得佢唔差喎，犯太歲嚇。咁8月咧就千祈唔好大意啦，屬兔嘅你，因為大意咧你會出錯，簽錯文件或者玩嘅危險嘅運動咧會受傷。乜嘢都係大意造成嘅啫。好啦，到9月咧就恭喜晒啦！呢個9月份出現咗有以下嘅情況，睇你中邊範啦。結婚、有 BB、買屋、買車、升職、加人工。哇！睇你中邊範，中六合彩加埋呢句先，真係會中六合彩嘅喎呢樣嘢。希望我哋嘅觀眾中多幾範嚇。因為你忍咗好耐啦嘛，已經有啲老嘅兔，老人家通常中親老嘅兔。嗱，話俾大家聽咧，今年中到大獎嘅有機會咧就係北加州北邊中大獎嚇。咁啊，舊年咧超級波咧就係南加州，今年就北加州。你又睇我預測又啱唔啱啦嚇？好，咁我話埋俾你聽得啦。咁啊，10月咧就係優勢月嚟嘅，令到你得心應手，非常之稱心如意嘅月嚟嘅。咁因為個老公都肯娶你咯，咁有人肯嫁佢咯，咁咪係咯條數。拉埋天窗啦。係啦，11月咧呢個叫衝動月，呢個衝動月咧就係要戒色嘅。戒色即係你係男嘅，唔好揾嗰啲女嘅求你話你翻屋企瞓啊，或者係你去瞓啊嗰啲咁啦。要戒色啊！呢個色字頭上一把刀啊！咁啊容易跌落桃色陷阱。哦，就係呢個一開始提到嘅呢個感情陷阱。就係呢個11月啦。咁所以就成年得得意意，就一時大意跌咗落呢個11月度，就係桃色陷阱。咁你就俾人勒索啦，又或者俾人哋呃錢啦，又或者騙財騙色啦咁樣。因為而家啲女士好巴閉噶嘛，個個都揾到食噶嘛。個個揾到錢仲多過男仔喎，你知唔知啊？買屋啲女性買咗屋，個男嘅冇買屋嘅喎，好奇怪嘅喎，都唔知去咗使咗邊度啲錢啊！咁啊好啦，到呢個最後一個月咧，就係同11月差唔多嘅啫。咁你記住一樣嘢，屬兔嘅你千祈唔好貪婪，唔好貪心，因貪變成貧。咁啊總之一句講晒，遠離酒色財氣係最正嘅。係啦。咁呢個就12個月嘅。屬兔嘅你啦，係啦，遠離酒色財氣，其他咩健康啊、事業嗰啲乜事都冇，嗰啲都 OK，全年都 OK， 因為佢有好多吉星喺度嘅，冇錯，所以係唔錯嘅。好啦，咁啊祝屬兔嘅朋友今年就好運啦。好，我哋休息一下，我哋下一 part 咧就講到呢個屬龍嘅人嘅呢個生肖運程啦。對，陣見啦。係啦，話咁快咧，翻到我哋第2 part 嘅英明天下咯喎。嗱，黃英師傅，我哋而家講到呢個係屬龍嘅朋友，今年嘅運程又如何咧？嗱，屬龍嘅嚟講咧，今年咧就要較為留意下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好壞參半，一半好，一半壞，一半好，一半壞，好似個交流電嗰個符號咁樣，上落上落。喺術數嚟講咧，叫做中平局，呢個局叫做中平嘅啫，即係你喺條線中間咧，就起起落落都係嗰條中間線嗰度嚟嘅啫。跌上跌落，咁呢個中平角咧就留意屋企入邊啲老人家啦。反而係自己屋企。因為點解咧？會有老人家可能會同你 say bye bye，或者健康出咗好大嘅問題，咁真係要走啦。有以下嘅地方，盡量唔好去。如果唔係你係黑上加黑，因為好壞參半啊嘛。遊船河唔去得，游泳唔得，救生員企喺旁邊嘅，你都盡量都唔好落水啦。因為佢唔係睇到你嘅，可能你喺度浸親，佢就望住隻眼喺前邊嘅啫，唔理你呢度嘅。所以換句話講，會喺新嘅一年咧，有機會咧係出現咗水險啊！原來咧有一粒叫做衰嘅陽刃星啊！呢個陽刃星令到你產生咗意外或者受傷嘅，千祈唔好去白事嘅地方。你知咩叫白事地方？殯儀館啊，醫院啊。係啦，啱啦，好嗱，年青有為啦，賺一賺先。因為呢啲地方咧，你去咗咧，人哋又唔會揩嘢嘅，你係容易揩到嘢翻嚟嘅。因為時運低啊嘛，咁所以就盡量唔好去。咁嗰個係家人，又或者自己病咗睇醫生得唔得咧？係得嘅，因為嗰個你被逼要去啊嘛。咁啊，其實咧我就知道有一樣嘢咧可以辟邪嘅喎。要帶一樣嘢喺身上啦。係啦，咁啊帶樣乜嘢咧？咁你貴啲咧就買粒天珠啊，咁啊又可以買一啲叫做沉香木啦、檀香木啦，仲有簡化啲。但係黑曜石都得嘅，要買有眼嗰啲。
哦，即係佢轉嗰陣時，佢有個光。原來咧嗰啲光啊，聽講話係個火山爆發嘅時間咧，啲岩石好滾噶嘛，落緊雨。哦。落緊雨，啲雨水跌咗落嗰個熔岩嗰度咧，佢包咗佢結為一個球體或者一個石頭，咁啊變咗隻眼咯，膨脹啊嘛，膨咗出嚟咪圓圈咯。咁啊利用天上嘅陽氣，加上你個熱辣辣嗰啲熱氣包咗佢之後咧，就產生好強烈嘅陽氣入邊，乜鬼都唔驚啦。乜鬼都唔驚啦，好，啲陽氣十足。大家即管攞去試試。咁你就買條黑曜石帶，但係一定要有眼嘅。咁另外咧，財運方面咧，就流年方面咧，容易有破財嘅。嗱，呢個破財點樣破法咧？就係無厘頭破嘅。比如你揸架車，自己烏窿窿懟埋個膊嗰度，咁你又冇得 claim 嘅喎，因為佢500蚊以上先有得 claim 㗎，保險公司，咁你咪要破費攞幾百蚊抌翻條框上去咯。另外咧，就如果你唔想破咁多財，2月4日後買一件心儀嘅物品，要貴重啲嘅。有幾貴重先？越貴就越好咯。咁你有10萬蚊嘅，買2、3萬咯。因為應咗嗰個破財嗰個。對，應嗰條數，收咗落夾埋得啦。應咗個破財劫先。感情咧，桃花咧就一半啦，事業咧就安分守己就冇乜問題啦。嗱，奉勸屬龍嘅你啊，唔好貿然轉工啊，越轉越差。凡事要忍耐2個字啊。健康咧就係容易受傷啦，有血印啊。血印。呢個血印咧係代表俾人哋捅落去。嚇！係。俾鋸親自己，所以有血印呢樣嘢入命宮咧就會見血嘅，見血就真係唔使講有官非凡啦。所以呢個就係要留意小心啲，有機會做手術喎。係大手術定細手術？而家未知。唔理你，每個人嘅因果唔同，佢個八字唔同，你好難咁樣一概而論。而家係籠統啲、傳統啲，大概話俾你聽嘅啫，即係作為一種參考就算啦嚇。而家開始我哋講12個月啦，好嘛？好。正月咧就工作忙咗少少，比較勞心勞力。2月咧就要留意下個健康啦。喺飲食方面咧，盡量咧食一啲唔好隔夜嘅嘢，唔好生冷嘅嘢。原來有絞腸沙同埋胃部中毒嘅嘢，咁你記住啦。3月咧財運咧就欠佳嘅。連嗰啲學生咧，嗰啲成績都冧落嚟嘅喎，呢個3月都係下降嘅，下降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咧家長們咧，你想你啲仔女佢係屬龍嘅話咧，就要 keep 緊少少啦。4月咧就有良機，有好嘅機會翻嚟咧，工作順利啦。你好好把握嘅話咧，你個運氣咧就會提升翻你失去嘅月份，追翻嚟嘅。好啊，咁啊5月咧就冇乜大嘅影響喎，基本上。冇話壞又冇話好咯喎，所以我頭先講咗咁樣波浪形嘅有機會嘅喎。6月咧就好把握住你嘅荷包啦，俾人打劫。哦，俾人打劫啊！俾人打劫。哎呀，俾人搶錢。咁因為佢呢粒咁嘅衰星咧係搶劫嚟嘅，咁你自己要小心啲啦嚇。咁啊一句講晒，6月係破財月，咁啊既然都破財啦，咪請朋友飲餐茶咯，食個 lunch 咯，咁啊應咗條數咪算咯。7月咧就工作啊運程方面咧就令到你開始轉好向上啦。咁啊到8月咧就順利利。嗱，呢個8月因為有順利咗、好咗，有異性緣啊嚇。嗱，記住啊，異性緣咧我唔理你男又好啦嚇，都會走出你身邊度嘅，包括埋基嘅都係可以走埋一邊嘅。基嗰個係咪叫同性緣咧？其實同性戀都有分 female。苗噶嘛，咁咪一樣走埋身邊度咯。嚇，咁有好多同性戀嘅同志們噶嘛，咁我喺度睇緊我哋噶嘛，我都要話聲俾佢聽㗎。呢個月你哋有機會㗎，都揾到你嗰個伴侶嘅，心儀嘅伴侶㗎。啊，如果揾唔到唔好鬧我嚇，要檢討下自己啊嚇。咁啊9月咧就係一個大事不宜嘅情況。嗱，即係話投資啊、股票啊、買賣啊，全部停喺度。唔好搞，唔搞，係啦，揸手嘅放鬼晒佢，費事喺度領嘢。到10月咧，你嘅名譽、地位、身份係提升月嚟嘅，咁你係幾好咧？如果你破產咗，喺嗰個9月輸晒，點樣提升啊？咁你想提升就唔好搞嗰啲嘢啦。到11月唔好玩高危險嘅運動，高危險就早幾集都講咗好多嘢啦，唔喺度嘥時間講啦嚇。到12月呢個月份咧就叫做吉凶星撈亂，即係重疊、反轉、撈亂，叫吉凶參半。
呢個月咧就有小人搞是非啦，講你壞話啦，同事之間咧就可能冷漠你啦，對你冷視啦，咁嘅情況啦。但係又有好嘅同事出嚟幫你噃，咁就吉凶參半就喺度啦，就分咗兩堆人啦。呢批就係呢隻手嘅，呢批就係呢隻手嘅，咁啊你睇下你喺邊隻手嗰個堆度咯喎，你如果埋堆就冇事，你唔埋堆咧就一定懟冧你攻擊你嘅，一定懟冧。12月一定懟你噶，咁啊好多嘢壞話咧，你會聽到好激氣。嗱，聽我講下，不理壞話，不理人講閒言閒語，我決定咗，我認為我哋目標係行得正確嘅。我就直行，即係遵循自己嘅原則嚇。對，咁你咧就做到慢慢就上到最高點啦。好，呢個就係12個月啦。冇錯啦，咁以上咧就係屬龍嘅朋友喺2026年嘅運程咯喎。咁我哋咧下一 part 咧就係最後一個生肖啦，就係呢個屬蛇嘅呢個運程啦。咁我哋一陣間轉頭見啦。轉頭見啦。哇！咁快翻到我哋第3節嘅英明天下啦！嗱，黃英師傅，我哋而家做最後一個生肖就係呢個屬蛇啦。咁我記得咧，屬蛇嘅人咧有一種天然嘅萬有引力啊！你之前成日話吸引力，係咯，吸有引力，尤其是係異性添對，係犀利。係啦，咁佢哋今年佢哋嘅呢個即係總體運程係點咧？嗱，屬蛇咧，佢講啱咗啦。原來有一種神秘嘅吸引力喺度嘅，就算你唔靚仔唔靚女都好啦，嗰種神秘嘅吸引力咧，就好多人黐埋你身邊度嘅。但係咧，就記住一句説話：易聚易散，容易走埋一段好熱烈嘅情緒，突然間就好冷卻㗎啦，好奇怪嘅呢種情況。咁但係屬蛇嘅性格咧，基本上咧佢係一個和平主義者嚟嘅。咁屬蛇嘅朋友，你同佢交多幾個都唔緊要。多一個屬蛇嘅朋友喺隔離咧，就多一分咧藝術藝能嘅發展嘅，因為佢會將佢嘅心得交獲你嘅心度。咁屬蛇嘅朋友係值得可交嘅。嗱，屬蛇咧就首先恭喜你啦，今年終於咧就係非常之正啦喎，因為舊年犯太歲咧就有所限制咗你個發展，限制咗你個才華，限制咗你個荷包總帳，限制咗你嘅旅行，乜嘢都限制你。今年就掂晒啦，到處跑都得啦。咁都係揾錢喎，原來屬蛇嘅人喺今年四方求財得利，變動咧就係較大嘅。嗱，原來屬蛇嘅人咧，今年咧就係有移民啦、搬屋啦、轉工啦。咁呢個轉工或者係搬屋方面咧就較大啲嘅。不過對屬蛇嘅嚟講咧就非常之有利啦，結交朋友咧多咗嘅。咁仲係多咗，不但止，仲得到財添。我哋講嘅貴人升入命宮啦，貴人升入命宮咧，令到你個財運咧係暢通嘅，賺錢機會係多咗嘅，仲要多幾番嘅。但係你記住一樣嘢，多還多，小心行事，小心處理，大膽嘗試，大膽嘗試啊！後邊嗰4個字啊，心大心細去做嘢咧係正常嘅，但係喺做嘢嗰時間咧，一定要細節考慮所有嘅問題，因為咧有時屬蛇嘅咧，有時粗心大意嘅。就係感情用事啦，感情用事咧就係招致失敗。即係情感上爭少少理智。對。事業方面咧，因為嗰個太陽星咧係同埋嗰個六分星咧喺呢個頭殼頂度咧，令到你俸祿咧係大增嘅。俸祿即係錢財啦，太陽即係男貴人啦，對埋你身邊度咧就好好嘅。咁女貴人有冇啊？有，好少，男貴人多好多。即係3-7嘅情況比例，咁你小心啲處理啊！一講投資嗰啲就小心啲啦嚇。咁好多時咧買埋啲嘢咧就呃你嘅錢都未頂嘅，咁樣梗係鬧鬼咗我。好人都眯埋眼去啦，咁樣唔得㗎嚇。咁黃英師傅話嗱，咁佢哋嗱財運就亨通啦嚇，咁樣呢個又有貴人運啦，咁即係呢個姻緣呢個。呢個就要講啦，唔 good 啊！呢個要講啊。咁奇怪？係啊，就有粒叫咸池星走埋你個身邊度。咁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咸池星我俗稱叫做鹹濕星啊嘛。咁咧就係代表咗咧無厘頭、無事獻殷勤、非奸即盜走埋你身邊度嗰啲，就係嗰個 BYYY 啦啊。咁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，我上2集已經講咗噶啦喎。感情方面咧出現咗嚴重性嘅糾紛，咁你何必咧？咁所以咧就唔好掂啦，揾件正正經經嘅好過啦。結婚由於錢揾得多，就變成咗一個財多身子弱嘅情況出現，本身已經有高血壓、糖尿或者眼部嘅問題嘅朋友，
喺今年有機會會發作嘅。哦，即係健康都會受到影響。係，因為點解咧？太過高興啦，乾杯，個肝就真係杯咗啦。即係燒肝啊，飲烈酒啊。第二飲紅酒過多咧，飲到啤啤呼，會中風嘅機會好高嘅。咁所以呢個咧特別要小心處理啦。咁啊健康就係最重要嘅一環。如果你想長壽嘅話咧，就緊記住我講，烈酒、煙、超時瞓覺，可免則免啦。我哋講翻佢哋呢個2026年嘅由正月到年尾嘅每個月嘅運程。因為呢個係最尾一個生肖，所以講多少少，唔好見怪。正月咧就叫做貴人得力月。雖然係人月同條蛇咧就有關係嘅，迎克條蛇嘅，但係有貴人喺度，所以唔使緊張。農曆2月咧就係又屬於有大嘅回報嘅。咁你記住啦，冇錢收咧，2月可能有錢收啦。3月咧叫做得意嘅月，但係唔好得意忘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可能弄巧反拙嘅。咁啊記住，農曆4月呢個月份咧就係有影響嘅，就喺交通方面出錯，即係話嗰條路咧唔可以掉頭嘅，你係掉頭；嗰條掘頭路嘅，你係要衝咗入去。咁呢個會造成咗有禍害官非入嚟嘅，嗰度牌寫住不准進入，你入咗去。咁啊唔好講多啦，嗰度掘緊路，你架車就跌咗落個坑度啦，咁就麻煩啦。5月咧就呢個係要小心啲啦，有大事入你個命宮，但係唔使緊張，佢會變小事啫，大事變小事。7月咧叫喜氣洋洋，做乜嘢都得心應手，桃花又好，貴人又好，全部喺度。咁點解我要講7月先咧？原來喺個6月嗰度咧有個叫大空月。呢個大空月咧，你又學識咗冷靜、小心處理。總之，我頭先講咗第7月就係話俾你聽，你唔使驚，喜氣洋洋係冇事嘅。到8月咧，呢個月份咧，人緣運好好，加油啦，係有運行嘅。咁啊，9月咧就有破財嘅危險啦。呢個破財喺邊度咧？係盲目投資造成嘅，即係你股票唔應該買，你去買基金啊，或者基金你唔買就唔買，之後買個比特幣仲死，比得你就弊啦。嗰啲係真係麻鬼煩啦比得你真係好弊啊！10月咧呢個月份咧又有遠行咯，咁你就會有機會走動啦，出現咗好多嘅玩啦。咁但係呢樣嘢咧唔好請假太多，如果咪上司對你有怨言啊，有怨言咧就唔會炒魷魚嘅，就令咗誤解啦，以為你走咗隔離嗰檔去做 part time，呢度請假嗰度走去做開工，咁就誤會咗啦。咁啊對你嚟講唔好，咁你記住去邊度都好。買份禮物俾個上司就得啦。我去旅行喎，嗱，我去到買咗個特產俾你，即係證明我喺度真係去旅行咯。我唔係走過隔離嗰間公司做啊嘛。咁你唔好炒我魷魚啊，大佬。咁啊11月咧就有嗱，恭喜屬蛇嘅你啦。原來呢個農曆11月有橫財啊！橫財就手，有橫財啊！咁咧就有機會咧攞到大量嘅現金嘅。呢個農曆11月，希望天下間嘅屬蛇都大家都攞到呢個橫財啦嚇。咁啊非常之開心啦！喺呢個最後一個12月，如意吉祥月，好多都係好好，叫做開開心心咁度過。開開心心。咁就所以迎接新嘅一年嘅羊年嚟到大吉大利啦！嗱，咁呢個就係12個月屬蛇嘅朋友，全年都係旺上嘅。嗱，咁以上咧就係我哋12生肖嘅全部嘅運程啦。咁師傅，咁我哋下一集咧將會咧同大家講下，即係今年呢個赤馬紅羊年啊嘛，咁我哋有冇啲咩可以注意？一係注意，第二係可以加持下，可以通過呢個家居嘅呢個風水，點樣去我哋嘅呢個健康啊、出行啊、移民啊、讀書啊、添丁啊、發財啊、愛情，講晒俾你聽。下次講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想重溫我哋本節嘅內容嘅話咧，記得去到我哋天下衞視嘅 YouTube 官方頻道，咁就可以重新睇多一次噶啦。咁我哋師傅下一集我哋再見啦喎。好，下一集見，約咗你哋噶啦，拜拜。咁我哋咧今集咧將會講呢個風生水起風水陣啊。辦公室入邊咧有好多辦公室，個方位唔同嘅，即係位位生來就連添財起啊嘛。咁你即係話位位都生旺入嚟，咁你先有錢噶嘛。原來喺2026年咧最旺嘅就係東南、東北。